我宣布，我炒出咗我本年度炒得最好味嘅蝦。之前食過有個私房菜，好貴，好好味，就係呢個味。首先我哋嚟準備3葱、乾葱、洋葱同埋一條普通嘅葱。3葱蝦準備完畢，鑊裏面咧俾多少少油，熱油落蝦，等啲蝦殼香啲，快速咁樣令到佢裏面仲係嫩滑嘅，就避走啲油，佢唔需要咁多油㗎嚇。底油我哋落晒3葱落去，嗰條普通葱呢，我哋就落咗葱白先，一兜已經超香，乾葱喺呢個裏面發揮咗極大嘅作用。然後我哋俾少少鹽，有個底味啦，再俾佢1圈蠔油，1圈生抽，然後就要兜勻佢啦，唔可以炒得太濕嘅。兜勻之後，第2圈生抽再落，又香又入味啊！觀眾朋友，呢個時候落埋啲葱青，翻佢2下起鑊。你睇下隻隻都油靈靈油靈靈，但係好乾身嘅喎，乾身得嚟仲要好入味啊！我哋今次個蝦呢，就喺個肚煲嗰度開肚嘅，啲味道更入得均勻啲，隻隻都選晒手指啊！點個讚再走啦！今日我嚟整一個低配版嘅蟹黃豆腐，剝3隻鹹鴨蛋。死啦！搣成咁，唔知老婆會唔會鬧我？會啊！再撕啲蟹柳。好，我哋嚟切一切啲豆腐吓，我哋呢個嫩豆腐。OK， 俾啲堆油落去，將呢個薑同埋葱放落起鑊先，就將3隻鹹蛋落去。哇，好氣！然後懟爛佢，落埋蟹柳。我哋啲蟹柳鮮甜嘅。好，落水。呢個金黃色嘅湯滾起啦，我哋調味，俾啲蠔油，睇睇先，俾啲零卡糖和翻個味佢。然後將個豆腐放埋落去，等佢煮滾收汁。我哋俾少少生粉水下個豆腐呢，諗下都係鋥細粒啲正啲，所以我哋後尾又鋥細粒咗。滾到咁樣呢，差唔多收汁啦，我哋就埋多個芡，大火煮滾。最後撒把芹菜又得，芫茜又得，葱又得嚇。哇！又嫩又滑，餸飯一流啊！又到咗 Fit Thursday 咯喎，我哋今日整茄子啊！希望大家食得多 Fit Thursday 嘅菜呢，都可以好似呢條茄子咁嘛，又撩又長。點解我會揀呢個長茄呢？因為佢呢皮多少少啊，多纖維啲啊，咁樣切開佢一碌碌，開半就得啦。廣東省省碟出嚟，倒熱快啊！呢啲。一滴油都唔好落喎，好蒸佢，蒸佢3個字就得啦。跟蒜蓉你嘆下先，食得辣嘅豬仔要落啲辣椒，俾啲葱。你知我啊好中意食芫茜，要俾啲芫茜。跌出嚟啦已經，呢個嘢我喺新疆買嘅，120蚊。你啊裝得嗰啲堆嘢真係，女人好容易俾啲顏值所欺騙。好，俾啲零卡糖、蠔油。我哋啲陳醋用晒啦，咁啊落一羹白醋，俾啲豉油添。全家人食，唔係特別要 keep fit 嘅朋友呢，加啲麻油啊會香好多。俾啲嘅水啊倒咗佢，排個靚盤先。拍嘢就拉去排下盤啫，你自己喺屋企就係啱啱嗰隻梯碟度撈一撈就搞掂啦。好，然後將我哋呢一個涼拌汁淋落去。咁就搞掂啦，撈一撈佢，睇下一滴油都冇。呢個汁仲要係有少少酸酸甜甜，好夏天嘅，超低卡又好味，真係好好食，你食唔厭噶，腳一滴油都冇。點個讚再走啦！呢一個香葱芫茜雞蛋就 OK 啦。嗱，食得辣嘅俾啲辣椒仔，一大根蒜頭落去，少少葱花，俾啲生抽。俾些少白醋，俾2-3斤仔糖、麻油、蠔油，攪勻佢。因為我哋調料裏面有麻油嘛，所以開頭煎蛋嘅油咧就唔使落咁多啦。反爛咗都唔緊要嘅，轉頭係要將佢鋥爛嘅。好啦，得到呢一邊都煎到金金黃黃啦，咁我哋就可以將佢鋥開佢，鋥成咁樣一細嚿一細嚿嘅就 OK 啦。你就可以落汁啦。落咗汁之後咧，就落芫茜。
呢一個香葱芫茜雞蛋就 OK 啦。呢個係超級好餸飯。中意食葱姜蒜嘅朋友，酸酸甜甜，夏天首選啊！點個讚再走啦！ Hello，今日星期四啊，最近咧我就決定咧，大家中意睇減脂餐，咁我哋就逢星期四咧，我哋就有個 Fit Thursday 嘅呢個系列更新。咁我哋今日第一個煮嘅咧就係我哋雞蛋、番茄同埋炒小瓜。我最近喺新疆食到好正。打3隻雞蛋先，少少蠔油，好發咗佢。切2個番茄下。番茄咧切嘅時候記得咁樣批一批咗個頂先，通常個頂咧最多農藥殘留嘅，就將佢切細嚿啲就得㗎，因為要等佢炒出汁嘅，唔使保留啲咩形態嘅。2隻就夠啦。小瓜我哋就咁對半切薄片就得啦，唔好切太厚，你要去爽啲又唔好太爛。拍一粒蒜頭添，俾少少油，炒咗個蛋先。再滗翻起佢先嚇，嗱唔使洗鑊啦，又唔使重新落油啦，俾個蒜頭落去，好快就聞到蒜頭香啦，幾秒鐘。又將啲小瓜放落去先，小瓜咧唔炒斷生咧就唔有陣透青味，俾啲鹽落去咧，佢就會開始軟身噶啦。嗱，一俾咗鹽，你可以見到佢開始出啲水噶啦，咁樣開始出水啦，變黃啦，我哋就落埋番茄。俾啲零卡糖，再將一齊炒，炒到個番茄出汁啦。呢一度就要醃下佢都唔緊要嘅。然後啲番茄都炒軟啦，就落埋呢一個炒好咗嘅雞蛋落去，少少蠔油調味，將個雞蛋炒散下，等佢索咗嗰啲番茄味。雞蛋一落咗去之後，就好似一個天然嘅芡咁樣啊！將呢一個小瓜嘅甜味、番茄嘅酸，然後仲有呢個雞蛋嘅香，全部都索晒佢，咁就搞掂啦！未試過呢個組合嘅豬仔，一定要翻去試下，包你翻嚟話我天生麗質。點個讚再走啦！呢個係咩啊？唔係仙人掌喎，佛手瓜。今日我係用佛手瓜嚟滾個湯。呢個湯好鮮味嘅，咁我哋其中要用到呢個乾油。我哋嗱，佢有啲刺㗎。啲刺要刮一刮佢。細個咧整副食俾阿妹咧，我會攞佛手瓜焗飯俾佢食。你咁樣切佢一嚿嚿仔，唔好太薄啊！佛手瓜滾完之後咧淋滑啊！切些少薑絲，有魷魚同埋白貝啊嘛，所以要翻少少薑嘅。魷魚呢度有條軟骨嘅，記得搣咗出嚟。我哋捲一捲起隻魷魚啊嚇，切絲。白貝洗乾淨，最好買嗰啲去咗沙嘅。放啲鹽、羹仔糖，放一啲豉油啊嚇，跟住我哋就撈咗佢，撈一撈啲底味俾佢先。落少少麻油啊嚇，我哋係啊，邊個去啊？嗰啲咩馬拉可唔可以幫我買下？唔係，我呢個係新加坡嘅。呢個薑絲同啲麻油看一看先，然後就放埋魷魚，微微炒香啦，我哋就落滾水。順手就落埋啲瓜，好，吸蓋煮一煮腍啲瓜先，滾起啦。我哋將呢啲肉碎放埋落去，一嚿嚿仔咁樣就得噶啦，又唔使整得佢好散，但係又唔好一嚿大肉滑咁樣。做肉碎之後，攪一攪開佢。好嗱，再滾起啦，我哋就落埋啲白貝。嗱，開得好快啊，一下子就開，因為白貝咧佢本身有啲海水味啊嘛，所以呢個時候你就試一試味先。哇，好夠味啦已經，連埋個魷魚加埋醃過嘅豬肉，再加埋呢啲白貝，完全乜嘢味都唔使落啦，鮮甜，啱啱好啊！俾幾粒芫茜仔，關火。湯清味濃，講嘅就係呢一個啦。公主前喝湯，點個讚再走啦！有咩好過返屋企飲媽子靚湯啦？將啲苦瓜切成一段段。頭同尾我哋塞唔到，可以將佢切開佢一齊煲湯。然後中間呢啲囊咧，我哋挖走佢，咁挖空佢就 O K 噶啦。或者揾隻羹仔，揾呢個羹柄咁樣挖一圈，就可以出到嚟啦。磨少少薑蓉，加落個肉度，
調味就俾根鹽就好啦，乜嘢都唔使俾，因為畢竟係煲湯啊嘛。我就撈咗佢，油都唔使落嘅，因為畢竟豬肉裡面有少少油啊。你再落油嘅話，個湯咧就會好肥膩。加少少水落去先，等佢個湯煮出嚟嘅時候咧，就會煮到啲肉汁出嚟，咁個湯就會鮮膩一啲。排骨凍水落鑊，同佢飛飛水先。呢個肉大概咁樣，加水撈到佢削削地咧，就好樣啲啦。搵個苦瓜塞入去 ，OK 啦，因為到時仲會收緊少少嘅，煮熟之後。呢個浸好嘅黃豆放落去鋪咗個底先，將啱啱飛好水嗰幾條排骨都放喺個底度墊咗佢。個苦瓜咧就放上去，水唔好太高，大概同啲苦瓜持平咧就 OK 噶啦。加幾粒乾瑤柱提提味。好，開火吸蓋，中慢火煲佢。太大火咧，一開始嘅話會滾到嗰啲肉散晒，所以我哋就中慢火煲佢。落啲鹽，呢一嚿咁樣釀住肉。哇，清清爽爽，呢個湯又有益又好飲啦，豬仔裝埋碗靚湯落去，阿仔今晚可以放心打機食炸雞啦。嚿苦瓜已經一錐就爛啦，加埋呢啖湯，正啊！點個讚再走啦！準備母親節啦，小丸子桂花凍，一碗俾媽咪，一碗俾自己。俾少少桂花落去煮咗個水先，煮咗5分鐘之後呢，我哋最後落少少桂花蜜嚟調下味。冇桂花蜜嘅話呢，就用普通糖都 OK 噶啦。我哋落2包白涼粉落去，趁熱攪溶佢。趁佢仲熱嘅時候呢，就要即刻裝盤啦，因為佢凍咗嘅話呢，就會凝固噶啦。裝半碗，多出咗2杯半，留嚟俾阿女。放喺室內都可以擎噶啦，但係想擎得快啲，可以放落冰箱。好，落咗啲丸仔落去先，呢啲係湯丸仔，然後我哋將啲湯丸仔放喺一邊，我哋再放少少桂花蜜落去，咁就搞掂啦。吸好個蓋俾媽咪，母親節快樂！好正啊！粉絲都知道啦，近幾年嘅母親節咧，其實我都會送套靜心俾媽咪嘅。佢成日都會膠珠得唔好啦，加上更年期嘅各種唔舒服啦，成日都會好掹疹嘅，我自己都會戥佢好辛苦。有時忙起上嚟咧，就冇咁方便煲茶俾佢飲。靜心咧，其實係好適合40-50歲嘅媽咪嘅，係一個20年嘅老牌子嚟噶啦，一直都係專注緊女性更年期嘅調理嘅。細支咧，飲起身係好方便嘅，份咧都係草本嚟嘅。有時候我膠珠唔好啊，都會飲翻支。其實有時候禮物咧唔在於貴嘅，最緊要係貼心，送佢需要嘅。媽咪靜心，我哋開心。同舊年一樣，偷偷地放喺媽咪間房度，希望佢收到都係一個小驚喜啦。點個讚再走啦！女仔每個月嚟 M 前後咧，整呢個咧簡單易做，包你個姨媽都聽聽話話。切2片薄薄嘅薑，攞嚟墊住個碗底先。叫佢食藥匿埋喺我哋呢個褲浪底做乜嘢？紅棗就唔要核，一盅剪2隻落去，然後每碗就放1羹紅糖，加啲水。有北芪嘅話咧，亦都可以加啲北芪，輕輕攪一攪溶佢，然後打隻蛋落去。我哋女仔每個月嚟 M 前後啊都可以食嘅，會比煲紅糖雞蛋呢仲簡單少少，而且啲蛋會入味好多。放落去燉半個鐘到45分鐘左右就 OK 啦。OK， 搞掂。婦女之友啊，隔住個鐘啊都聞到個紅糖雞蛋嘅香味啊。好，睇下先。熱騰騰啊！哇，撩住荷包蛋出嚟睇下先。咁樣嘅做法呢，又簡單又容易做，女仔呢就可以堅持每個月嘅月經前後呢都整1-2盅飲下佢，而且佢嗰個薑味都好香。點個讚再走啦！